直接 D 加 N 加粵語專區、4K 專區。呢個好得意啊，小姐。呢個係平板都冇問題啊，佢控制翻部手機。係直接可以係翻譯同埋掃描二合一嘅。快啲！你戴上手就靚咗啦，係嘛？都係開心睇嘅。今日啦，天氣咧都比較差少少啊，落大雨啊。咁啊，而家嚟到華強北站啊，2號線、7號線、8號線嘅 D1 出口。咁啊，隔離呢度咧就係康樂大廈啦。今日又係去揾小張啦。嚟到呢邊賽格通訊市場康樂大廈，大家記住呢邊係康樂大廈。咁啊，而家就去揾阿小張啦。右手邊咧，呢邊盈信數碼賽格通訊市場康樂大廈1C45啊。咁啊，好耐冇叫小張啦呢排。哇，小張一排冇見咯喎，我哋。係啊，今日啊同大家介紹呢個平板啦。係咁，我哋而家呢一個平板咧，我哋入邊咧就係會同大家加一個強版嘅 Apps 喺入邊。強版 Apps 係呢一個 Apps 咧，就係可以睇到 D 加 N 加啦，同埋粵語英超啦，仲有一個就係電影劇集呢啲全部都有嘅，全部有齊晒㗎啦。同埋有可以睇到回放咯，呢個 Apps 係有5日嘅回放㗎。我即係譬如我睇咗呢度，跟住5日內可以重播翻嗰個。係，咁就可以睇翻之前你冇時間睇嗰啲咯，係。同埋佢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app 咧就係睇晒呢啲所有嘢啦，係就比較方便啲啦，係。咁而家我哋呢一個 app 就係呢一個，係大家可以睇一下。咁我哋而家點入去睇下入邊有咩嘢咯？嗱，呢度就係電視直播咯。嗱，呢度係可以睇到好全球嗰啲電視台嗰啲直播台嚟嘅。係全球啊，記住啊。係啊，嗱，呢度香港、大陸啊、台灣啊、馬來西亞、日本呢啲全部都有嘅，係。同埋呢度就係可以睇回放咯，係有5日嘅回放咯，係。同埋呢度都係可以睇到嗰啲粵語嘅體育，你大家中意睇嘅嗰啲咯。呢度有一個 VIP，你到時如果同我買，我會俾一個密碼俾你，入邊有。我見你今次撳呢個咧，比之前流暢好多。係啦，因為呢個咧就係你一個人睇晒一個 app 一條線咯，係。哦，都唔使全部真係追一條線。係啦，咁呢度一個 VIP。唔怪我見你咁流暢啦。係呢個 VIP 咧，到時你過嚟買咧，我哋會俾你一個密碼，入邊就係可以睇到好多嗰啲粵語體育，大家想睇嘅嗰啲嘢全部都有嘅。啊，咁我真係要過嚟睇睇喎。係，咁呢一個咧就係電視直播，就係全球嗰啲電視直播台都有咯。係，仲有就係呢個就係回控咯，係同埋電影咯呢度。電影呢度咧就佢都分類得好好，呢度直接 D 加 N 加粵語專區、4K 專區，係動漫。粵語都分埋喎呢個。係直接你要睇埋粵語嗰啲都可以。因為之前好多咧啲電影咧，我見咧真係要自己可能揾同一條片入到去咧就係國語嚟嘅。係，咁呢度直接就係有一個粵語專區咯，就係比較方便啲咯，係。同埋呢個直接有一個語音搜尋，係就唔需要去打字都可以直接語音搜尋。語音都可以。係可以直接語音搜尋嘅。嗱，呢度有一個語音搜尋，係呢個 app 咧就係方便好多咯。咁佢嘅語音咧粵語得唔得？可以啊，就係粵語搜尋咯。哦，咁都好啲。係電影咯，D 加 N 加粵語專區啊，呢啲全部都有。同埋電視劇一樣都係呢啲 D 加 N 加粵語專區啊，呢啲全部一樣。同埋其他國家嗰啲全部劇集全部都有，生馬台呢啲全部都有。哇！呢個超級開心喎。係呢個就係一個 app 睇晒，同埋呢度就有嗰啲細路仔中意睇嘅動漫啦、體育趣事啦、歷史收藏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你睇一個片，咁你睇完又去做其他嘢啦，咁繼續睇你就唔需要話翻轉頭睇咯，就直接又唔使再重新再揾啦。係就係睇到邊度直接點樣去繼續睇落去咁樣咯，係。同埋呢度就係呢啲咯，係所有齋埋呢一個 app 入邊，咁呢一個 app 咧就方便好多。咁我哋之前嗰啲開心 app 咧，就係你要睇電影啊，要撳一個；睇電視又有撳一個。係咯，幾個嘅啫。係咁呢一個咧就一個 app 搞掂晒啦，好方便嘅係。呢個 app 好開心喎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咁你自己一個人睇一個線路，就唔會俾人哋搶線路，咁就好流暢嘅係。係有中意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過嚟呢邊睇一下。可以過嚟呢邊真係試一試咯。係。因為平時有陣時咧撳啲影片啊嗰啲咧都要撈一撈嘅。咁頭先見小張咧，真係好似遙控撳電視咁咧，即刻轉台喎。係咯，同埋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12寸國際版
係有帶埋 YouTube、WhatsApp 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嘅咯，係。咁我哋呢一個12寸咧，係就係加埋呢一個強版 Apps 咧，就係俾大家呢一個1499， 1499係加埋呢個強版 Apps 連埋㗎啦，係連唔埋呢個需要自己再俾錢。係就係呢個價錢就連埋呢一個強版 Apps。係哇！咁我心喐啊，哋心喐啊！係12寸同埋14寸一樣都係可以咯，係。咁呢個配件咧就再同大家講一下咯，係都係有配埋一個保護套啦，有蒙貼啦，有 keyboard 啦，有 mouse、筆啊、充電線呢啲全部都係文書用嘅時候都啱用啦，呢啲係都係之前嗰啲配件都有嘅，基本有嘅，之前都有㗎啦。係咁，仲有就係一樣係可以加到我哋之前用開呢一個天馬遊戲係。嗱呢度我哋呢個遊戲就好多遊戲嘅，又可以另外再加埋天馬啦。係加天馬都可以加呢個天馬遊戲入去咯，12寸、14寸全部都一樣都可以係。咁如果加埋呢個天馬咧，我哋就係一樣有送埋呢一個一對手掣，係咁就係一樣係加100蚊，就加埋呢個天馬遊戲入去咯，係。加100蚊咋？係12寸、14寸都可以，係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呢邊，或者係加我微信了解一下咯，都可以。同埋可以過嚟試睇試玩嘅。係咁，你如果係話唔需要呢一個強版 Apps 咧，就係裝翻我哋之前嗰啲開心基本啦係啦基本嗰啲我哋都有，咁就價錢就會平啲啦。咁一樣係有我哋嘅10.1寸啦，就係650蚊啦嚇。咁我哋呢一個11寸咧就係880蚊。咁12、14都一樣可以，要嗰啲普通 Apps 都可以，都係一叉俾你咯。一叉啦，跟翻之前個價啦。係，咁你如果自己已經有平板啦，或者有盒仔啦，咁如果想要裝翻我哋呢一個強版 Apps 都可以攞過嚟我哋呢邊裝，咁就要加錢咯。係直接過嚟揾你啦。係直接過嚟揾我，或者加微信直接諮詢我都得。嗱，咁記得加翻小張微信啦，因為小張都比較有耐性嘅，佢唔覆係因為忙得滯，一見到都會覆嘅，佢不嬲。係。哇，頭先個平板好正喎。係啊。咁而家又介紹翻手機啦，係我哋呢隻水果17啦，上次我哋都有拍過啦，但係係咯，而家就呢隻色有喎，而家而家就係呢隻顏色到貨啦，最火爆嘅橙色咯，係大家睇下，嗱呢隻都好靚，大家可以買翻一個當備用機咯。係華強北最強備用機啊！呢個係啦，呢隻顏色真係最火爆，最多人買㗎啦。係咁，而家再介紹一下呢一隻手機咯，佢就係一樣係國際版嘅，係咁係都係有埋 WhatsApp 啊、YouTube 啊、Google 啊呢啲同之前嗰啲係一樣㗎啦。咁都係同樣可以幫大家裝埋呢啲開心 app 啦，係大家呢啲正常都哦，即係個價錢係連埋個開心 app 㗎啦。係呢啲 apps 都會幫大家下載好咯，係嗱都係開心睇嘅。睇翻呢啲電影啊、電視啊、劇集啊，係大家之前嗰啲開心 app 都可以幫你裝入去啦。咁方便啦，因為呢個價驚喜價你同我講咗㗎啦，我會呢個就係價錢加翻我個微信啦，因為呢個之前都介紹過啦，係咁佢就係呢4個顏色都有啦，係驚喜備用機價。最主要就係而家呢一個橙色啦，係咁入邊嗰啲配件都好齊嘅，有埋一個保護殼，同埋有多一張保護膜，同埋有送埋耳機、充電線同埋心喐嘅。翻香港唔使轉啦，呢個係同埋有送多一張記憶卡俾大家嘅。幾大張啊？呢個係512嘅內存卡俾大家。 512嘅呢張。係咁呢一隻咧就好多人應該都知道啦。咁而家再介紹一個。我更加中意呢啲喎，小姐。呢隻迷你版嘅，係4個都係4個顏色。揸上手先。係。好。手掌咁細㗎。係手掌咁細，你都可以嗱對比一下，個款係一樣嘅，大細尺寸。係呢個就 mini 版，好可愛呢部，小朋友都啱用啊呢個。係咁，而家我哋2個款式都有，大家中意咩 size 可以過嚟呢邊自己揀咯。呢一部機咧，佢個功能咧都係一樣，同呢部大部一樣，都係一樣係國際版嘅。咁你買翻一個呢個就細個咯，買翻一個當個備用機哈，接下信息啊，或者打電話。OK 喎。係咁，或者你不過隻手太粗。插一張SIM 卡或者數據卡，你當個 WiFi 蛋都 OK，因為呢個比較細。旅行啱用啊。係咯，你帶出門，因為呢個細部。細部。帶出門都比較方便咯。哇，好喎呢個。就係呢個 mini 版，同埋呢個就係同水果17一樣嘅 size， 呢個就 mini 版，係睇下大家中意咩 size， 可以呢邊過嚟呢邊自己揀咯，係。價錢靚仔。係。備用機。係呢部呢隻細嘅咧，就係俾大家呢一個優惠價。小朋友價錢。係。嗱，小朋友啱用 WiFi 蛋都得。顏色全部都齊嘅，可以過嚟呢邊揀咯，係。有中意大部咧就揀呢一部。因為我頭先經過嘅時候咧，見到好多香港人咧係細部成日
入手為主喎，反而係。最近呢個細部嘅就係比較好賣啲嘅。咁啊，大家都去聯絡小張啦，或者過嚟現場試一試個效果係如何啊？係可以。小張啱啱介紹完咧生果手機，隔離又有個橙色耳機喺度喎。係啊，啱。成個套裝咁嘅樣嘅你。成個套裝，因為呢隻係水果手機最熱賣嘅，咁呢個橙色咯，咁可以你買完可以配埋呢一隻橙色嘅耳機咯，夾埋一套咯嚇。咁而家呢一隻咧都係新款嘅啦 ，Beats 呢個 Beats 嘅。係。係咁，佢呢一隻咧就係掛耳同埋入耳一體嘅，咁佢個因為之前嗰啲掛耳咧佢就係冇入耳嘛，咁呢個入耳咁佢個控噪效果同埋音色咧就會更加靚啲啦。係，佢有4個顏色嘅，嗱，黑色、紫色同埋呢個橙色同埋灰色，咁你買翻橙色耳機就可以買翻一個橙色嘅耳機。係咯，或者自己有部橙色嘅電話都可以配翻個橙色嘅耳機都得喎。係啦，就係成套咯，而且呢一隻咧 B 字頭嘅，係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呢一個牌子啦，係我哋上次都有介紹過啦，但係而家咧就再介紹一次，就係配埋呢一隻手機啦，係上次我哋已經介紹過啦，係咁呢一隻都係好優惠，180蚊俾大家咯。180蚊。係有4個顏色可以自己揀咯，係。4色選擇。係呢個就係掛耳入耳兩用嘅啦，係。B 字頭都係一樣係 Type C 充電嘅咯，係。啊，紅色啊，即係咪？着燈就喺度充緊電咯。充緊電。係咁呢個係一個鍵嚟嘅，可以撳上下大細聲音。咁呢度咧就係觸感嘅，係可以暫停播放你聽歌嗰陣控制嘅啦，係。咁呢度就直接呢度2粒磁吸住喺度放落去咧，佢就係喺度充緊電㗎。係顯示呢度紅燈就喺度充緊電啦。唔知點解突然之間都好襯啊！係咯，就特登為咗呢隻手機介紹呢一隻耳機，再介紹一次俾大家咯。係啊，呢隻橙色，大家有橙色嘅隻電話，自己都可以自己配翻都得。係，反正有4個色，你呢隻音色都好靚㗎，好多人過嚟試咗都好啱嘅。因為我見有陣時啲人試一試就話要1個或者2個。係咯。呢個 OK。係。價錢又性價比又高。係，反正耳機你都可以自己試下音色再買都可以嘅，冇問題。哇！小張，你係賣機械錶啊？冇啊，呢個都係智能錶嚟㗎。成隻機械錶咁嘅樣嘅。只不過嗰個款就好似機械錶嗰個款咯，係。但係呢隻嗱3個顏色，呢一隻好靚㗎，啱啱先出嘅顏色咯，係。大家睇一下，嗱佢個錶面都好靚㗎，係，同埋佢都係好流暢呢個錶面，同埋佢係都係有繁體嘅。繁體嘅，佢都係藍牙嘛呢隻？係，呢隻都係藍牙咯。咁功能就其實差唔多咯，同之前嗰啲咯，都係連接手機咯，下載個 Apps 咯。咁你就係接打電話啦，接收信息。股市都有啊，啱見到。係，咁呢啲就一樣係心跳啊、血壓啊、血氧啊，呢啲全部都有嘅咯。聽音樂、天氣啦，就基本之前嗰啲藍牙嘅功能，呢個基本都有啦，係。都有晒咯。係，嗱呢個錶面好靚。試試。呢度。都好暢順。係好暢順，同埋個錶面都係好靚嘅。因為我最中意咧，你每次咧介紹啲機械錶咧，都係揀完先出嚟介紹嘅。係呢個唔係成 lot 攞晒出嚟。係啦，都係介紹嗰啲靚嘢咯，係嘛？我想戴上手試一試。戴上手。好，我試一試先。哇！呢啲你戴上手就靚啦，係嘛？中意潛水款嘅呢啲幾啱啊！呢啲。係呢個錶面都可以自己揀嘅，係。好靚嘅錶面。咁如果隻手瘦啲嘅，我想試一試先。啊，第一隻多咗隻手出嚟啦，即刻。呢個瘦啲嘅手。呢個瘦啲啦，大家對比下先，佢瘦過少少嘅啫，都係。咁啊，都 OK 喎。係，都通用㗎啦，都通用係。咁呢隻咧就係有3個顏色啦，一個顏色，一個黑色，呢個係金色嚟。佢呢個整到好似陶瓷圈嘅感覺啊！係咯，係咯，呢隻質感真係好好㗎，係最新款嘅啦，係。個圈嘅質素唔差喎。係啊，呢隻質感 OK 㗎，最新款嘅。同埋佢呢條帶咧係輕嘅，即係戴上手唔會咁墜手啊！呢啲。係咯，係最新款嘅3個顏色咯，係有中意可以過嚟呢邊試一下。呢個 OK 啊，呢個真係唔錯。係啦，反正都係藍牙版啦，第一支當個裝飾都 OK 咯，係嘛？咁佢有冇嘢送啊？佢呢個？都係無線充電咯，同埋呢啲錶帶你就自己可以換嘅咯。哦，可以自己即係配翻條大細嘅帶啦，呢個。係咯，呢啲係。咁 OK 啊。呢個就係俾大家呢個220蚊一個。哦，220咁性價比唔錯呢個。係啊，中意過嚟睇下咯。係過嚟試試啦呢個。揾阿小張啦，微信都可以。
哇，小姐，我哋都好耐冇介紹過翻譯機咯喎。係啊，而家又再介紹翻譯機啦，就介紹呢一部啦。呢一部係而家最新款嘅翻譯機，佢係翻譯同埋掃描二合一嘅。呢一個地方係可以掃描嘅。呢個係咁呢一個升級到而家咧，佢個翻譯啊、掃描啊都係好快嘅。因為我哋之前有介紹過一款佢個掃描咧，我話掃描佢個功能唔係幾好。係你嗰陣時拍嘅時候都直接講係咁，話掃描而家呢隻嗰個唔得，直接都講清呢隻係真掃楚。描嚟㗎，等陣可以試俾大家睇下。同埋而家呢一個咧就係咁非常之流暢嘅，同埋佢個全屏咯，手機嚟㗎咯喎。係好似手機咁樣推拉嘅咯，係。好中意呢隻感覺啊！係。同埋翻以前細個嘅手機嗰啲感覺。係，同埋呢一個質感都好好。咁主要佢係而家升級到翻譯真係好快又準咯。AI 都有喎。係一樣係有離線翻譯咯，同埋拍照啦，同埋呢一個就係多咗一個掃描啦。係，我哋而家試一下佢個離線翻譯，睇下快唔快咯。我而家係嗱，呢度都係離線，都係20幾種語言咯。咁你在線嘅話，普通話同英文。係呢啲就撳一下可以自己揀語言。咁我而家係揀咗普通話轉翻英文啦。咁就係撳住呢度有2個掣啦。係。今次係左下面啊，兩邊。係。藍色同埋紅色。係。咁我而家試一下。請問離這裡最近的地鐵站怎麼去？Excuse me, how can I get to the nearest subway station？不用1-2秒，它就快咁多嘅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又快又準確咯，所以我就係特登試下佢快唔快咯。因為之前嗰啲其實都 OK 嘅，但係就冇你撈得咁快咯。係啊，佢真係1秒鐘出嚟咯。仲要呢個係離線嘅喎，已經係離線嘅，係咁，仲有一個就係掃描啦，係試下掃描。呢度直接有一個一對上個款，你話唔得就唔得嘅，呢款你話得，我就相信你嘅。係啦，因為之前嗰款咧，我哋就係掃描唔好，我就同大家話唔好啦。呢個就係而家係真掃描嘅。Translation pen 係，佢就係直接掃描出嚟，跟住下邊咧就係直接翻譯出嚟咯。OK 喎，呢個係真掃描嚟㗎。因為之前咧嗰隻咧，你話拍片你都話麻麻，係咁真係慢慢喺度掃，唔知第幾次先成功。係咁呢隻而家就係真掃描嚟㗎，係咁呢隻而家就係最新款嘅，又快又準確，真係好快。呢隻真係你如果係要買而家最新款嘅，咪推介買呢一隻㗎啦。好少你見你對一部翻譯機評價咁高喎。咁呢部真係又快又準咯，係當場係試俾大家睇嘅咯，係咁同埋呢一個咧都係一樣係 Type C 充電嘅，同埋呢度可以插耳機線，仲有呢度係可以插記憶卡嘅。記憶卡都可以。同埋記憶卡聽歌都冇問題嘅，係咁就係呢一部啦。嗱，唔重嘅呢個 OK 啊。係最主要係又快又準確。同埋阿小張平時咧翻譯機咧，佢好少咧咁力推嘅。今次呢部咧，佢都話 OK， 同埋話掂啊。係咁呢一部咧就係俾大家480蚊。480蚊。係咁，你如果係唔需要話掃描翻譯啊，我哋之前買開啊呢啲M80 Pro 啊，同埋呢個 P60啊呢兩部就係冇掃描咯。咁如果唔需要呢個都係可以，呢啲就300幾蚊咯。係咯，可以過嚟幾部機一齊對比下都得喎。我哋呢度有好多種款式，你自己中意。反正而家我最新就係介紹呢部咯，係就係多掃描，咁唔需要掃描嘅呢兩部都唔錯嘅。同埋過多一排聖誕喎，好多人去旅行喎，係咯，其實都啱用喎呢啲。咁呢部好啱用咯 ，OK。咁啊，旅行啊或者平時學習都啱用啊呢啲。係。幾嚿水。係啦，抵啦呢啲。你就睇唔明，你直接掃過去就 OK 啦。哇，咁我呢啲其實呢個都啱我啲小朋友有陣時學習用啊。係啊，可以啊，因為呢個掃描功能就係啱小朋友。因為上次我之前同你買嗰部咧就係齋講，跟住阿仔成日喺度講。但係好得意喎，佢連香港地鐵站嘅嘢咧都真係翻譯到出嚟喎。係翻譯嘅話，其實都翻譯得到嘅啦。係啊 ，OK 啊，唔錯呢個，大家有興趣過嚟試一試啊。好。哇，小姐，你頭先同我講有個咩8代耳機啊？係咯，就係華強北大8代嘅水果耳機咯，係。呢個就係入耳式嘅咯，咁佢就係Pro 3咯，咁我哋之前出嗰啲就係Pro 2咯，咁佢其實個外觀係差唔多嘅，我哋兩個對比一下，
呢個咧就係第八代，呢個第六代。咁佢呢一個耳塞呢度咧就有少少弧度喎，係有呢個向上少少，咁佢就會有啲人耳窿細啲啊，或者有啲戴呢啲唔係好貼耳仔啦。咁呢個就做得最貼耳仔啲啦，係。咁同埋個款式就係差唔多啦，都係入耳式。咁呢度咧就係一樣係戴上去係有大細聲音啊，係同埋暫停啊、播放啊。呢個位咁樣調一調 OK 啦。係都係可以喺呢度咯，同埋佢呢度咧而家就係、之前後邊咧係有一個掣咧，佢係撳住先可以連。咁而家呢一個就唔使咯，佢就直接打開呢度敲兩下，佢就可以直接連接，就少咗呢個。因為之前呢個整到個套咧，又要轉去另一部機嘅時候，又將個套掹出嚟。係呢個就係再方便啲，其實就款式差唔多，但係而家第八代咧就係啱啱出到呢一個配置係目前最高嘅啦。咁佢就唔係粵虎啦，咁之後如果有出粵虎，好似六代咁樣啦，粵虎一拖二啊，一拖三啦，就再同大家介紹啦。好啊，呢個。而家就係呢個係目前最高嘅版本。音質 O 唔 OK先？音質都可以，都係有埋抗噪嘅。有埋抗噪。反正耳機呢啲你自己可以過嚟呢邊試下個音質咯，係。最緊要試一試啊！耳機。咁呢啲都係一樣有配埋 Type C 充電咯，Type C 充電同埋3對嗰啲耳塞咯，大細耳塞可以自己換嘅。都幾窩心喎呢個。係一樣嘅。條線都係絲頭，兩頭絲咯，係。哦，條線都 OK 啊，唔錯，條絲頭嘅係，咁就可以而家可以過嚟試一下呢一個咯，係。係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俾大家呢一個價錢咯，168蚊。168。係168蚊。價錢唔貴，性價比都 OK 啊。係啊，可以過嚟試一下咯。大家可以過嚟呢邊試一試個音質如何先咯，最緊要係。係。同埋呢啲耳塞咧，個大細啱唔啱自己先。係咯，係就係入耳式嘅一個。好咯。細個耳機。咁啊。心咯，係。揾下小張啦，過嚟。啊，小張，呢個係手機定係相架嚟嘅？呢個係？呢個係手機迷你封屏器嚟㗎，就係連接咗手機之後，就係封咗一個迷你嘅屏出嚟。都係咁清楚嘅，之前冇咁清嘅喎。呢個係升級版嘅，成部手機咁清喎真係。係呢個就係高清屏，同埋佢而家咧多咗一個咧，就係可以呢度呢個芒連接咗之後，直接可以喺呢度控制翻部手機。係直接可以觸摸。之前我哋有介紹一部呢一本咧，就係。基本版嘅，咁就係連接咗之後，你個芒就冇辦法觸感啦。咁你呢一個咧就係、好似你影相嗰陣咧，你就可以直接喺呢度。行遠啲都唔怕喎。係喺呢個芒呢度自己放大啊，或者係縮細咯，同埋你嗱呢度直接就控制得到啦。可以多咗呢一個可以直接喺呢個芒呢度控制咯。仲要同步喎，差唔多。同步，咁你有時你封屏出去咧，你睇緊。睇緊 YouTube 啊，或者睇緊抖音啊，係嗱，直接都係撳到喎，撳到嘅，因為呢個係多咗呢一個功能。我試下呢邊取消翻，佢又取消翻嘅喎。同步嘅啦，咁你呢個最主要就係俾人哋去影相嘛，咁你就吸住手機呢度個後邊咯，咁你就用呢個自拍又得，係自拍後視鏡嚟影就比較清啲咯，嗰啲相，同埋你就可以或者你可以個手機放喺呢度，跟住攞住呢一個行遠啲可以嚟控制佢影相，就會靚好多。同埋你直接封屏出嚟，或者你睇抖音啊、睇 YouTube 啊，咁就直接同步可以封一個屏出嚟俾人哋睇咯，係啊，咁呢個都可以直接控制嘅。嗱，呢個都唔使話，之前個舊款就只能個呢度手機咁樣先可以睇到咯。嗱，不過咧呢個咧，我提一提啲男士們啊，就小心啲啦，自己係啊，老婆用緊呢個機嘅時候咧，你部機連接咗過去咧，你喺度覆緊人信息啊，或者睇緊其他嘢咧，老婆靜靜雞都可以睇到喎呢啲。咁呢度就係都有一個可以支架，你有時你放喺度，你呢個自己凍喺度都唔使攞住咯，係。同埋呢度咧就係充電噶啦，咁呢度咧就係開關啦，咁呢度都可以校埋個大細聲音，同埋影相直接撳住呢一度就可以。直接撳都 OK 嘅，係直接撳咯，因為你呢個手機放喺遠啲嘛，咁呢個就控制咯，直接影落去咯。開頭你唔講咧，我以為呢個係又係你要介紹手機或者翻譯機添喎呢個。唔係哦，手機。後面睇咧就成個充電寶咁。係因為呢個係直接磁吸喺後邊呢一個咯。哦。咁呢個就係高配版嘅。大家睇下。係好清嘅咯，你對比啊，直情靚啊！呢個係。係。咁有中意影相靚啲，用後視鏡靚影啊，或者係有時你視頻嗰陣咧都可以帶埋一個。其實呢個都幾實用喎，呢個係真係唔錯。係。特別係中意影相啊、拍片嘅都 OK 呢個。係咯，係。咁呢一個咧就係268蚊。268啫。係。咁之前呢一款嘅話，如果唔需要呢一個咩，之前呢一款都可以，呢款就係180蚊啦。
咁相差唔係好多啫喎。係啊，咁自己揀翻咯。反正咁呢一呢個係觸屏自己去控制啊，係方便好多同埋呢。個個芒清好多，就比呢個180蚊清好多咯。係精好多好多，係啊我覺得係。直接就同步過去嘅咯。因為之前呢個180嘅話咧，呢啲位其實有啲蒙㗎，我覺得係。嗯，係咯，係。啊，呢個好介紹啊！你今期呢個。咦，小張呢部吸塵機唔大唔細喎，呢部。係啊，呢部而家最勁嘅吸力啦！我哋之前介紹嗰啲就吸手機，而家呢部啊吸平板都冇問題啦。吸平板都冇問題。係啦，俾大家試下，呢個係有2個動位，嗱呢個有顯示1動、2動。係紅色2動。係咁，你而家吸平板。之前係玩吸手機啦。而家吸平板都冇問題啊！佢而家係個吸力好勁㗎。試下先。我試下，你呢個一吸，哇，好似筆般咁樣係嘛？夠肉仔。呢個吸力超級有個印仔啦，已經即刻。係咁，呢度後邊都係一樣係吹嘅，呢邊就吸嘅。咁呢度都係一樣，吸完之後直接倒出嚟。係，同埋佢呢一度咧就係而家呢一個濾芯咧，佢都係做到係呢個不鏽鋼嘅，就唔需要成日換咯。同埋清洗好方便喎，佢呢個都。清洗好方便，直接水沖一下就得啦。係咯。個質感幾好喎，呢個都。係，同埋呢一度都係有配埋啲配件啦，吸㗎、吹㗎，跟住而家呢個就多咗。吹就整喺後面呢度。係，呢個就係多咗一個呢個，咁就係可以長啲嘅。係。你如果有時嗰啲窿窿罅罅，你如果係吸唔到，你就可以用呢個直接過去吸嗰啲邊邊角角嗰啲咯。係。係咯，咁呢邊就係佢呢一條咧就係兩用嘅，前邊後邊一樣都。直接你咁樣整落去都可以嘅，即係吹翻出嚟。後邊吸都可以，呢個就係兩用嘅。係吹吸兩用。係你呢一個咯，就係直接咁樣呢度就係換咗個頭。係換個頭吸，咁呢度都係可以一樣係可以吸嘅咯。呢個整翻出嚟，呢個就係直接咁樣吸嘅都可以。咁呢啲咧就係都係吸嘅咯，係一樣係有呢啲咁多配件咯。係主要佢而家呢一個有啲人話。上次吸手機嗰個佢話覺得仲唔夠咯，咁就而家就可以買翻呢一個啦。呢個平板都吸到。因為我覺得你介紹啲吸塵機幾好用啊，因為手提吸塵機啊，同埋咧呢個咁大把呢個咧，我都有買。自從同你買咗之後咧，我做家務都做多咗。係，同埋你仔都可以叫佢做係嘛？係啊，我仔都好積極咁啊，攞個吸塵機喺度幫手，喺度吸個地下。係咁，而家呢一個就係最強力嘅吸塵機啦。係啊。係可以過嚟對比一下。咁你如果係有需要吸力強啲，你就係可以揀翻呢一個啦。係真係我買完之後都做家務做多咗，好難得。價錢都唔貴嘅，都係一樣係150蚊咯。好實用嘅咯，係。即刻深呼吸一下，因為上次我都係150蚊。買嗰啲一個好貴㗎，所以過嚟呢邊嘅話都係買。呢個 OK 啊，大家睇住，150蚊。頭先我試一試個吸力，真係好，仲強過我上次買嗰把。強啊！因為呢個係吸平板㗎嘛。真係隔2-3個禮拜有一個好嘢出現。係呢個中意有興趣過嚟睇一睇。價錢吸引，OK 啊，呢個150蚊，咁多個配件，仲要吸力強勁。你咁樣啱先試過吸嘅話，好似拔罐咁樣，呢度即刻有個嚿肉出咗嚟咯，好似俾人吸咗出嚟咁咯。係真係呢個就係吸力就真係好大。OK 啊，佢呢啲，因為其實佢充電咧可以用幾耐啊？呢個充電睇你用最大力咧，就係都係20分鐘到30分鐘咁樣啦。咁幾耐下喎？係啊，20分鐘左右咯，係。咁一樣係Type-C 充電嘅咯，都方便嘅。係。配件多啊呢個。係配件都係。最緊要價錢，我覺得靚仔。仲有冇其他嘢介紹㗎？有啊。好似隻手咁樣喺度幫你按摩啊！呢個好得意啊，小姐。呢個係縫人手嘅按摩，可以呢度可以按肩頸，都可以好似啱先。好想同佢握個手。個手。係呢個就係按肩頸同埋按你隻手或者小腿放喺度都可以。按頸都得啊嘛？係按頸都可以，呢個主要都係按頸咯，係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個設計咧，呢個細細一個就好得意咯。好似部機械人咁啊！呢個好得意，好可愛。係咁呢一個咧個設計咧，就係呢隻好似一隻人手咁樣，係。同埋呢一度咧就係紅外線，係可以加熱嘅。咁而家天氣凍，你按摩得暖暖地啦。今期啱用咯，開始。係啦，開始可以啱用啦，就暖暖地好舒服咯，係。呢度就係縫人手，細細一個，好細。條頸啊！哇！哎呀，好得意啊啲感覺。因為呢隻縫人手按摩好似隻手，因為佢個造型都嗰度都好似隻手咁樣，
喺度按摩係好舒服。同平時嗰啲有啲咩唔同啊？面積大啲，面積大啲，同埋攣得點講咧，夾得實啲啲肉。係力度都夠㗎啦。啊，舒服啊！作為一個按摩愛好者，你覺得如何？我唔係按摩係，我但你已經係按摩儀器愛好者。OK 啊，試過好多種，呢隻好特別啊！佢面積好大，撳嘅面積好大。因為每次咧按摩儀咧，我最中意揾佢試一試噶啦。啊，舒服啊！佢呢個按摩得舒服，而且佢成個又唔大咯。唔係因為細細一個 Daniel 對按摩儀有要求㗎。嗯，哇，好正啊！佢仲要咁樣特登捏到你一下㗎。咁啊 OK 喎好人呢個手咯，同埋呢度就係開關咯，呢度就係你按摩嘅力度係有2個洞可以自己校嘅。兩個多。咁一樣係 Type C 充電咯。嗱，呢個成個咁細個，好嗱帶出去都好你睇住方便。係咯，好細個㗎。係因為我哋之前咦，介紹，去旅行都啱喎，有時坐車嘅時候用都 OK 我喎。哋之前介紹過個咁大個。呢個就搬磚啦。嚇呢個大家如果坐車想搬嚿磚過去就用呢個啦。喂，啊呢個呢個就適合真係屋企用為喺屋主呢個。企用啦，係啦，呢個就適合屋企用，呢個就帶出門都好啦。係啊，即係有陣時真係你坐高鐵啊嗰啲咧係，即係瞓喺度按下都幾舒服啊。係啦，呢個就方便啲啦，係咁價錢咧都係咁。你如果喺屋企用就買翻呢個都可以。如果係想出門大細啲、方便啲，同埋按摩嘅力度都係 OK 嘅咯，係佢隻手好得意啊，真係。係咯。嗱呢一隻咧就係240蚊， 240蚊，咁呢一個咧就係150蚊，都係好優惠咯。我中意呢個。係呢個就細細一個咯，係我而家好似摸住隻寵物咁。抵啊，抵到啊！係自己中意邊一個可以過嚟呢邊揀一下嚇，咯。過嚟揾小張試一試係啊！啦，小張，今期啲產品咧，我都非常之滿意啊！係啦。咁如果譬如唔得閒過嚟買咧，有冇得郵寄嗰啲啊？係你如果係唔得閒過嚟咧，可以加我個微信，跟住咧係全球都可以郵寄嘅，係最多就香港啊、台灣、澳門同埋新馬泰啊、加拿大呢啲，我哋全部都有寄過嘅。係唔得閒過嚟嘅話，全部都可以郵寄嘅。哇！咁下期有新嘢都記得介紹俾我哋喎。係有㗎，有新嘢我都係一定會介紹出嚟嘅。好，下期見。好，拜拜。